下你，即管考啦。咩狗唔會咬人啊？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話乜狗嚟嘅？咁長就梗係臘腸狗啦。咁講又好似係喎。考下你，咩狗唔會咬人啊？我知答案就係你。哦，講緊狗喎。舔狗啊你啊，舔狗啊！你又舔狗？你又舔你？乜嘢狗唔會咬人啊？我屋企阿花咯。亂講，阿花前日先咬嘅喎。阿花琴日洗咗啦。大師，乜嘢狗唔會咬人啊？等我諗下。大師，係咪有答案啦？施主何必追問？扯你唔識早啲講啦嘛，浪費時間。大膽，冇禮貌，有我知你。乜嘢狗唔會咬人？唔知道啊。係熱狗啊？係喎，熱狗唔識咬人咯。邊個話我唔識咬人？妖怪啊！流星錘馬？哦，你大鑊啦！